你坐翻過嚟啦！屌你老母走乜撚嘢，好撚驚啊！仆街！返回先，行路有咩聲你想？咩撚嘢我？但係我好似你 kick 喎。有咩棘啊？下面你手下面睇下 ，OK 咁樣 OK。啊。其實就啱啱玩到呢度嘅，所以就。快啲跟我嚟啦！交位！仆街佢！唔好熄燈啊！唔撚得啊！咪撚熄燈我屌！做乜撚嘢熄咗我嗰盞啊屌啊 ！OK 啊，就咁啦。嗱，你啱啱玩完啦，玩過啦。呢度係嘅，同埋啦，呢度速度嘅速度。行出去啦，見交位啦，屌！我屌你老母都係會嚇親嘅仆街。快走！屌你又見到自己，跟住覺得戇鳩。其實嗰個唔係自己嚟嘅好似。咩啊？嗰個唔係自己嚟嘅好似。不敢自己玩，不敢啊！喂，仆街見到佢喎，點算啊？點知啊？可以揾嘢做咯。揾咩做啊？揾嘢做咯。我屌你老母閪啊！你冇咁黐線啦嚇，鳩我大佬，鳩都縮㗎啦，真係。去邊啊？喂，卡關嘅咁易，仆街！我影嘅我嚟啊！係啊。屌你嚇撚死啊！做乜撚嘢？喂，你快啲去匿埋啦！做乜嘢喺企度啊？做咩啊？屌啊！哇，好撚驚我屌！佢開門俾你，係啊。等先。呢聲冇嘢之後咧，就俾佢走遠咗啦。有你媽嘅影子有咩走得㗎啦？冇聲啦喎。唔係冇聲就可以走得。佢開門俾你，係啊。冇錯，等下先。有冇閂門啊？聽我講完嘢先。咩啊？去攞機器先，然後再閂門，再攞木板。邊度有木板啊？呢個啊？係。你研究下。跟住咧，我屌啊！我屌你！我做乜撚嘢？嚇！用腦玩下，用腦定閂門先啊！屌你陰鳩我嘅！仆街想睇我俾佢嚇親喎，原來你個仆街！嚟啊！操作，記得攞木板嗰陣。咦我木板？我屌！喂點樣喂？咦呀！屌你快開機！知麻咗大你啱啱？唔係啩？含咗啦？含咗。我走開落去啊！等陣做咩啊？咩啊？做走得啦咩？落去啦！咁未得。你仲快跳？係啦，操咗佢。咩又嚟㗎啦？你叫咩電源啊？邊度有電源啊？地下啲電源嚟嘅，屌你啊！佢喺裏邊㗎。佢喺裏邊踎低先。哦，你知咩料啊？咩啊？做咩啊？有櫃，你知咩料咯？我屌啊！啊！咦佢染咗頭髮喎係嘛？唔係嘅，波到咁顏色嘅。係咩？你唔注意佢咯？就係佢哋條女嚟知喎。唔係啩？咩啊？係佢你條女嚟嘅呢個，走得咯又係嘛？係啊。佩佩係邊個啊？佩佩豬啊？成功啩？謝佩佩網台主持，仆街個樣都變咁撚樣嘅。佢都喺裏邊。啊！你地下啲線就知啲掣喺邊度啦。佢唔會突然間出嚟嚇鳩，不要被蹲下。
不要被發現，真係。我聽到佢把聲喎，我見到個仆街啦，照下佢隻腳先。喺邊啊？入邊啊？嗯。我驚我屌！佢唔會行過嚟啊嘛？仆街行翻過嚟，咁我賴屎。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。佢喺度講啲咩文咧？其實好似講法文咁本啊。鬼文。又嚟啦！你見到呢條線？我操作咗佢啦，屌！死撚開啦！加位，蒙加位，走得啦！咩啊？咁我開完呢嚿要走去邊啊？唔係呢嚿唔會冇聲嘅。我記得呢嚿冇聲嘅，放心，唔使驚。跟住咧，插出翻去。交位。仆街啊！屌你老母閪！咁我而家點啊？開晒掣啦，就得噶啦。走得噶啦？似係啊。係咪噶？呢度解謎咯。吓冇啦，又要用腦，屌！哇，咁似你嘅呢個。裏面有冇嘢？你嚟噶？喺裏面有冇嘢？冇啊，冇聲咩？咩事啊？你要將佢哋咩啊？放一齊，見到呢度上面呢度。點樣？點解我向唔到前嘅？咁點啊？點放一齊啊？哦。咩事啊？跌咗啲咩落嚟啊？人話。然後攞佢個眼珠。邊個有紙籤啊？無啦又多個紙籤。熄匙車牌身份證喎，得踎低先有得攞。鄧子軒，你靚仔啲好似。Sorry。哇！地打悠先啦，唔好撚再玩呢個啦。有怪撲街啦！屌又嚟啦！唉。唔係呢個櫃係後面先用嘅，好似暫時唔使用住嘅。哇！好人嚟㗎，佢似鬼多啲喎屌！好人嚟㗎，你聽人講嘢㗎。婆婆，呢度發生咩事啊？